雙綠石澗9大石澗之一，我哋可以由大浪西灣嘅海灘嗰度入澗。首先，我哋嚟到第一個出名嘅景點，叫做四疊潭。呢度呢係好多遊客喜歡跳水嘅地方，不幸地呢都出過意外嘅，大家要非常小心。我自己都跳過，不過我係一嚿好矮嘅石去跳。行咗一條好長有啲平淡嘅夾萬坑之後，我哋就嚟到千絲瀑啦。大水嗰時係非常之壯觀，亦都係一個需要手腳攀爬嘅地方。嚟到明幽瀑啦，呢度有一條直不甩嘅瀑布同埋一個水潭，通常我哋都會逗留一陣，玩一陣水。而家嚟到藏幽瀑啦，大水嗰時又係可以玩一大餐，但有時佢都會比較乾水嘅。有啊，我都冇啊。呢個就係棧道啦，全程最難嘅，係啦，個個都過到啦。周律師過去幫啲同伴，大家都好小心，唔想跌落啲水度。曾經試過有人跌過噶啦，不過都冇事，係啦。走返上嚟就 OK 嘅，冇乜受傷，冇受傷。終於我哋嚟到全條澗最挑戰嘅地方，就係棧道。曾經都有人唔小心跌咗落水，不過問題都唔大嘅。我哋只要非常小心同埋互相幫助，就冇問題㗎啦。而家我哋嚟到純鹿潭，先休息一陣，跟住再行賓曹瀑同埋井底瀑，再由鹿湖郊遊徑出澗。條線好長，我哋要帶備充足嘅水、食物、帽同埋體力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